Hello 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，睇豆子好運不停止啊！好耐冇錄到呢種有意思嘅素材啦，咁就剪俾大家睇睇啦。反正我個人覺得好有意思嘅。睇翻手牌，六筒係鬼，上家打嘅9萬就唔碰啦。依家手牌仲未係成形，製造卡窿，唔入牌啊！依家入咗3萬嘅話，就入隻叫戶。入咗一索嘅話，就碰個入個叫戶。全部筒子都冇用啊！嚟隻六筒啊，差唔多。嚟咗六筒叫戶，打咗5萬叫戶嚟2、5索加對碰，碰咗可以拖牌。打咗個3筒，對家碰咗3筒，睇住我上家攤咗出嚟畀我睇，佢仲講咗句：呢次死啦！即係其實冇，即係佢求3筒。點知畀對家碰咗，大家都好難打，摸到咁厚都未自摸。2、5索畀我嘅下家打晒，佢話衝隻牌出嚟，跟住畀咗下家碰咗，摸咗1索都係食唔到糊。好糾結啊！對家，佢係張張都未見過啊嘛。我啲都冇得食過嘅，即刻摸到3筒，即刻補降喎！明知上家話要3筒嘅，佢即刻補降，跟住畀搶降，仲要係冇鬼齋嘅，幾氣！佢話佢降爆自己，送嘅，對家送嘅。後尾傾偈講返起，對家話佢唔知道佢求卡窿3筒，我話佢都畀咗大家睇啦，佢話佢冇睇見。好啦，第2鋪嚟到呢手牌，好多對，2萬係鬼，哇！摸咗4索嘅話，一碰一叫。因為我又插咗卡窿3筒啊，所以我摸到3筒，我真係想斬手。點知對家又碰3筒，上家又話卡窿3筒又要求，跟住我哋就喺度講笑話，叫佢再降啦。上家話等再搶，點知佢即刻又降咗，下家搶，震驚全世界。我哋明明傾緊上家，點知下家都搶，慘啊！好啦，結束啦，受傷嘅只有對家。